咁睇下今日第3個 topic 啦。第3個 topic 咧都或者我自己啦，又或者好大部分人咧都會即係面對嘅。咁佢係可能最近，又或者係自己公司咧，又或者佢個人嚟講咧，最近咧先至係即係接觸到真係 RGBC， 即係佢可能佢新去做一間 RGBC 裏邊一做就做一個 PM， 又或者佢係之前咧有啲 case 佢係做開二判嘅，咁佢近排咧就同人合作咧就攞咗一個即係已經係同一個 RGBC 合作，咁因為有 RGBC 即係註冊一般建築承建商咧，咁就攞到啲工程咧就係大型少少嘅，需要入職嘅。咁其實一個新嘅人士，佢啱啱攞到個牌照，又或者佢啱啱參與一個 RGBC 公司裏邊一個即係可能項目經理嘅位置，咁應該點處理咧？咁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個機會嘅喎，係嘛？咁所以其實必經階段嚟嘅喎。如果你想做得高級，做得個工程越嚟越大，你賺得更好嘅價錢，或者你個位置可能升得更高，永遠都有機會係啱啱去嘗試去做即係 RGBC 裏邊嘅一個高級嘅位置啦，又或者係一個處理一個大嘅工程嚇。咁所以永遠都有第一次嘅 start， 冇得係一開始就已經係第10次，係咪？咁第一次其實你有咩準備功夫咧？大家係咪好多時都會有呢個問題？咁其實咧，你係需要知道其實你一個 RGBC 你究竟係要做啲咩嘅咧？其實 RGBC 有啲咩準備功夫咧？咁其實如果你有睇過我有啲 video 咧，咁裏邊已經講過，如果你有一個地盤去接收嘅時候咧，你有啲乜嘢嘅 step 要去留意嘅。咁你可以睇翻嗰個，咁呢度都可以好快咁數嘅，我又唔會專登咧，就係有個 list 喺下邊咁樣係同大家講，咁都係根據我以往嘅經驗咧，就好快咁同大家即係傾一傾偈啦嚇。咁大家如果想即係知道晒嗰10幾個 point 咧，可以睇翻我以前我諗應該4-5年前嘅一啲嘅 video 裏邊有講嘅。咁首先你睇地盤係咪你要即係攞翻晒啲批圖啊？係咪有 consent 俾你知唔知咧？有冇批圖啊？即係可能係裏邊有3種圖啦，一般係嘛？咁當然有機會係有啲其他嘅圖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如果你起 superstructure， 起碼最基本有 general building plan、structural plan 或者有啲 drainage plan 啦，係嘛？咁你會唔會有其他 holding plan 啊、holding permit 啊？咁又或者係嗰陣時嗰啲地基嗰啲圖啊，係嘛？有冇啲 foundation 你都係做得嘅？你可以有啲圖需要咧，有冇 ELS 嘅圖啊？咁呢啲有冇 demolition plan 啊？有冇其他係需要 reference to for 你呢個 project 啊？咁都可以，你係要拿捏晒呢啲咁嘅批圖。咁首先除咗批圖之外，你有冇 consent 咧？咁攞咗之後咧，你個班子係點樣啦？你嗰個 TCP 即係 supervision plan 裏邊，你要 T4、T3、T1，甚至如果你有 involve 到 T2 嘅。又或者有啲比較 critical 嘅case 有冇 T5 你要去揾好晒你個班底啦，係嘛？跟住你要買驗疏嘅，係嘛？你驗疏你需要係關於勞保就必須要有㗎啦。另外都會可能係有關於contractor audit 啦。咁呢驗疏度我哋之後會有一個環節專係講，即係關於驗疏可能有啲乜嘢細節啲嘅。咁你買完驗疏，咁你仲有咩準備啊？咁你可能現場係咪你會收場啊？收場你要一落去要 take 好多 photo 啦，就做好晒一啲準備功夫。究竟現場嘅環境同你嗰個圖紙啊，或者你嘅施工有咩影響性係嘛？咁亦都有個 site layout plan 啦，你擺好晒你嗰個地盤嘅諗住點樣去出入嘅位置喺邊度啦？你嗰個可能個天秤喺邊啊？嗰啲嘅吊運啊、儲存位置啊。關於啲鐵啊，咁嗰啲位置係點樣樣咧？咁你嗰個 site office 喺邊度啊？咁你嗰個即係 banding yard 喺邊度啊？咁你或者你有個 material hoist 嘅位喺個樓宇嘅邊度啊？咁樣係嘛？呢啲都要知道晒嗰個位置，會唔會穿過個樓宇嘅嘅時候咧，會影響個結構啊，或者影響你將來嗰啲地方嗰個完成嗰個進度啊？又會唔會可能喺個外牆嗰度影響你外牆拆棚嘅時間咧？咁呢啲全部都要拿捏得清楚，係嘛？咁另外就係你外判啦，你要知道晒你自己裏邊嗰個
即係外判裏邊咧，其實有啲乜嘢係需要早啲去已經揾咗一啲 contractor 或者一啲 supplier 去做一個供應。你要知道晒個 delivery 嘅時間係嘛？嗰啲嘅開工嘅時間，咁你 award 嘅時間，你可以有一個 schedule 啦。正所謂我哋要有一個即係material schedule 同埋嗰個drawing submission schedule， 咁你先知道咗成個即係你個流程係點樣樣嚇。咁呢個你都係要知道嘅。咁當然你可能要攞埋一啲嘅excavation permit 啦，或者 loading and unloading permit 啦，for 你即係啲車嘅上落啊咁樣，呢啲要預早攞咗嘅。咁你收場嘅時候咧，一個 fully 嘅 survey report 啦，攞一啲嘅站位啊，睇翻嗰啲現場你而家嗰個啲線啊，嗰啲 coordinate 嚟啊，啱唔啱啊？咁呢啲全部都要嘅。咁如果你係一個收翻一個地盤上嚟，你就係做 main con 嘅，例如你係 main foundation 嘅。收佢個地盤嘅，咁你梗係要 check 佢啲脈啦 ，check 佢嗰個即係咪已經攞咗 BA14嗰個 acknowledgement， 你先可以即係個 consent 攞到，你 superstructure 先可以起上去。咁個 hoarding 啦，你收嘅時候個 permit 係咪 valid 啦？咁有冇即係無論係個 foundation 或者嗰個 hoarding handover 俾你嘅時候有冇 defects 啊？呢啲全部即係都要有一個 survey report。咁你周遭啦，可能你要行一個即係一個 survey， 咁睇睇嗰啲渠有冇塞啊，咁同埋攞翻晒一啲 utilities 公司咧啲信件喺 underground 嘅嗰啲嘅，無論係gas 線啊、電纜啊，或者啲電話線啊、煤氣啊，咁種種呢啲喺 underground 裏邊嘅 routing 係點樣，會唔會阻礙咗你將來入你嗰啲咁嘅你嘅電纜啊、你嘅drainage 嘅 piping 啊，或者你個需要嘅 excavation 啊咁，呢啲全部你都要即係拿捏得清楚嘅。咁屋宇署文件啦，頭先所講嘅 TCP 嗰啲蛇仔表你準備好晒啦，批圖啦，係嘛？有驗疏啦，有 consent 啦 ，supervision plan 入咗未咧 ？BA10 入咗未啦？咁拿捏好晒，你個班子有齊全啦，咁你都可以準備開工。咁呢個係大致上我可以同大家講講嘅。咁好多人咧就頭先翻去頭先嘅問題啦，好多人咧都做唔好呢樣嘢，咁完全都冇 planning 嘅，咁收咗個地盤，咁開頭就係通常都係蜜月期嘅，咁頭嗰幾個月就舒舒服服啦，咁之後咧就會俾人追好多嘢，咁所以頭先所講啊，你拿唔拿捏到成單嘢，你嗰個譬如你有冇一早去攆晒喺圖裏邊有冇啲 discrepancy 或者係做唔到嘅地方？早啲同顧問嗰邊傾咧嚇，咁呢啲我覺得你哋一早要攆圖啦，check 圖啦，出一啲時間表，關於頭先所講啦，即係 material submission schedule 啊 ，shop drawing submission schedule， 呢個已經好反映到你即係對嗰個工程嗰個閲歷啊，因為你已經知道咗，譬如嗰啲材料係幾時要到位到，咁你可能要預早已經要 award 唔同嘅判頭啦，唔同嘅 supplier 啦，咁睇翻嗰個 delivery 嘅時間啊，施工嘅時間啊咁樣，咁你先要 match 到你自己即係大圍嗰個嘅即係 master program。咁呢個其實係個準備功夫，其中頭先我 mention 嘅係其中一部分，我可以咁講。你準備得好嘅時候咧，咁就唔會倒瀉籮蟹咁啦，係嘛？咁所以永遠作為一個新即係做工程嘅 RGBC， 或者你啱啱同人哋拍檔做一個 RGBC 嘅工程，又或者你係啱啱去一間公司做一個比較重要嘅位置喺一間 RGBC 嗰度，你都要面對。如果你想做得好，頭先所講嘅準備功夫咧，必須要做得好。好啦，咁3個問題，咁希望今日咧就3個同大家分享嘅 topic，咁下一次咧，我哋就第2集嘅時候咧，就睇睇我哋有乜嘢新嘅分享啦，同大家。咁呢度係 Terence Chiu Building Coach，趙善立建築教室，我係趙 Sir，下次見。